嗱，我要喺 G Drive 啦，我 SD card 入面咧 caption 呢一個字幕 file 咧 which is 喺 YouTube download 落嚟咧，呢個 file 咧每一段抽出嚟，你睇我點做啦。咁我用一個 package 叫 Streamlit 啦。咁我首先第一樣嘢咧就需要俾個 upload 個 file 俾佢，係咪？咁個 file 咧就叫做 Streamlit 裡面嘅 file uploader。我呢個 case 上面我淨係 upload 一個 file 啦，如果唔係咧，你可以 multiple file 嘅。第一個咁我就叫佢 please upload your file 咁啦。咁跟住咧我要 extract 啲 line 咁啦，咁所以我就叫做 define get lines， 即係我將個抽晒所有字幕出嚟啦。咁就記住咧，我 function 嚟噶嘛，我可以俾人塞啲嘢入去嘅。咁我譬如塞個 file 咁啦。咁為咗方便你唔好撈亂呢個 file 同呢個 file， 咁我咧就叫佢做 upload file。咁呢個 upload file 你可以 by default colon 之後咧就 file 咁樣嘅，即係呢個 file 嚟嘅。嗱 that's why 你見到有啲人寫 code 咧，橙色呢度咧叫 file， 跟住然之後 colon 又係 file 喎。咁你就會撈亂啦。咁但係如果你心水清 follow 呢條片咧，你就知道呢一個咧係個 parameter， 呢一個 file 咧係個 value 嚟嘅。咁我就叫做 upload file 啦，易知識別。嗱，如果你唔打咁樣咧，你就可以求其塞一個 file 都得嘅，就唔一定係呢一個 file 咯。咁呢度咧我亦都唔同你懟入去噶啦。雖然我呢度真係得一個 file 俾你 upload 啊。嗱，因為我唔想佢亂啦，因為如果你一 run 個 code 嘅時候咧，你個 file suppose 係冇 upload 到嘢噶嘛，就咁 run 咧就會出 error 嘅。嗱，我示範一個錯嘅 example 俾你睇下。當我個 result， 我用翻上面 get lines 呢樣嘢啦 ，take 一個乜嘢？我 take 個 file 啊，呢個 file 係邊度嚟啊？上面呢個 file 嚟嘅。好啦，咁跟住然之後我就 write result 咁樣咧 show 出嚟啦。嗱，我而家 run 一次 OT， 我開咗個 command prompt。如果你睇咗我呢條片咧，你就會知道點樣 set up Python 嘅 virtual environment 啊，點樣整一個 hotkey 自動 run 呢個 file， 就唔需要次次打 command prompt。但係因為呢度我就冇整，所以我就打 command prompt 啦。我個 environment 叫 ST 啦，我喺 D drive 啦，咁所以嗱 scripts 係一模一樣噶啦 ，activate 一模一樣。你唯一唔同咧就係呢個位置有可能唔同咯。因為你自己裝 environment 喺唔同位置嘅 activate 啦，跟住 streamlit run Windows E 啦。我呢個 extract text file 咧喺 G Drive 呢度嚟嘅 extract text.python， 咁所以咧我就 streamlit run 我呢個 G Drive 嘅 extract underscore text.python。嗱，呢個名係我自己俾佢嘅，你叫做 whatever text 都得嘅。好啦，咁跟住 run 佢啦，喺 command prompt enter。好啦，咁佢就會開咗個 app 咯。嗱，你見到呢度 error 係咪？因為我呢個 file 咧係冇嘢噶嘛，咁但係你又叫佢 read 嘢，咁佢咪出 error 咯。喺呢個情況之下咧，我就要加一句嘢啦 ，if upload file is not none。如果唔係 blank，咁我咪 run 佢咯。咁我譬如叫佢做 content 啦，等於跟住 Ctrl S save 咗佢啦。每次都要 save 先 run 嘅。攞翻個 app 出嚟啊！你見到呢度咧 always rerun， 咁你見到就冇 error 咯。係咪出咗呢一個 please upload your file 呢個位？而家咧我可以即場 upload 一個 file 咯 ，browse， 咁我咪去翻我個 SD card 攞翻 YouTube download 個 caption 咯。open， 咁你見到就咁 read 咧冇嘢啦，係咪？跟住試下 decode UTF-8 Ctrl S， 極奇怪喎，點解冇嘢？照計應該有嘢。哦，我知點解，因為我都冇 print 出嚟。嗱 read 啦，咁跟住我 st.write content 咁樣啦 ，save 咗佢啦，你就會見到呢度一串綠色古靈精怪嘅嘢，哇！我睇得好辛苦。嗱，我對俾你睇係啲乜嘢東西啦。呢一句 Today I'm gonna talk about 係咪喺呢度咧？嗱，
跟完之後 /r/n， 跟住然之後 timecode 係咪？跟完之後 /r/n， 跟住 today I'm gonna talk about the Python package, pathlib， 跟完之後就 b， 咁你見到中間呢啲 slash 咧就係一啲 separator， 嗱我 print 俾你睇啦 st.write 呢個 upload file 咧本身係一個咩 type 嚟咧 type shift 佢個 class 係一個 upload file 係一個 bytes io 嘅 object 嚟嘅。呢個 bytes io 嘅 object 可以做乜嘢咧 dir 咯，佢就可以 format 啦 read 嘅，我印象中係嗱呢度有 read 啦係嘛 which is 頭先我哋做嗰個 read 啦。嗱咁呢度咧我可以掹走佢啦。咁如果我 read 咧就會變咗咁啦。我點樣可以將呢啲咁樣嘅符號掹走佢啊？我 decode 咗佢就得噶啦。.decode 常我就會用 utf/h 即係 universal，which is 你連中文英文你都可以睇到嘅。Ctrl S 啦。咁你見到 app 一 run 咧就變咗頭先我嗰個 file 呢度。你咪見到呢度咧？佢一跟住然之後個 timecode 啦，然之後 today 呢度個句子啦2咁樣，佢係咪變咗咁樣連埋一線啊？close 咗佢啦，我開另一個 file， 開個廣東話嘅 file pathlib， 佢都 read 到喎，你見到係咪？頭先係咪格式都係一模一樣啊？嗱，我翻英文先。咁但係我唔想咁樣出喎，譬如我想淨係要個 text， 即係個字幕嗰啲字啊。咁我咧就用 split lines Ctrl S 嗱 save 住咗之後咧，佢就會變咗一個 list 喎，係咪啊？呢度嗱，我開翻字幕 file 俾你睇啊。呢度一佢就會變咗第一行啊，跟住 timecode 咧又係另一行喎，跟住 today 咧即係呢一個 text 咧又變咗一行，跟住呢個 space 咧又開一行喎。因為我淨係想要2、6、10咁樣喎，呢陣時咧我就需要一個數式啦。嗱，因為我唔需要個 content 啦，掹咗佢先。Ctrl S， 嗱唔 show content 啦。咁跟住我就用個 for loop 啦，就我每一行啦 individual line 咁樣啦。咁譬如我唔想打 individual line 每一行，咁我就點咧？就當佢係 I 啦。For I in range 上面啦，因為你留意到頭先咧，我係咪有啲0、1、2、3、4咁啊？係咪？咁其實咧就由0開始啦，去到邊度啊？去到我成個 content， 即係我咁多條 line 嗰個數目啦。咁又點樣用條叫 length of content，which is 我咁多條 line 啦 ，colon 啦，就做乜嘢咧 ？if 嗱，因為我有一個數式嘅，所以我 bracket 包住佢啦。如果我呢一個單獨每一條 line 個數值咧除以4，佢個餘數咧係等於2的話咧，我喺 content 裏面就認咗我 index。index 係咩？我每一條 line 啊嘛 ，individual line 啊嘛。好啦，如果我咁樣咧 ，Ctrl S， 你就會見到抽晒出嚟啦。咁我攞翻頭先嗰個嚟解釋點解啦？點解係 I 除4咧？嗱，譬如我攞個例子，個 label 係6嗰個 line 啦，6除4係幾多啊？6除4係等於1，個餘數係咩啊？2喎，即係4乘1加2就等於6，係咪？咁所以咧，我就要 number 6呢條 line 啦。如果係10，咁啊10除4係幾多啊？等於2，嗰個餘數係幾多？再加2，4乘2係8啊嘛，8再加2等於10。咁我換句話講，咪要 line number 10咯，係咪？如此類推咧，一路去到結尾，好似420幾行嘅，我冇記錯。嗱，俾我 print 佢出嚟，我都唔記得幾多行啊。st.write length of content，Ctrl C 啦，424行。如此類推啦，咁你見到我咧就變成一個 paragraph 咯。close 咗佢啦，我試下廣東話嗰個 pathlib 啦。咁你見到呢度又係咁啦，嗱呢度變咗440咯，係咪？呢個 file 係你 upload 嗰樣嘢，佢會隨住你 browse 唔同 file 而轉。呢個就係一個簡單 app 去抽取由 YouTube download 落嚟嘅 caption 咯。咁係咁多先，拜拜。